冇人合手拜啫啦。我哋呢啲我哋要呢個咧，我哋香爐唔係我哋嘅。我呢啲先，冇錯，我都喺呢度。即係講我哋印嗰本書都係因為印嗰啲咁啊，就係呢個咁樣。而家就個意思講咩都唔可以擺啦，唔可以呢個龍海公呢個羊係咪代表性？呢個呢個代表啊，呢個都係代表，咁樣都係代表，你明白冇？我一路嚟我講，我哋合手拜主，至好我哋至好合手拜主，你明白冇？一路嚟有冇你聽到冇？一路嚟我都係咁樣講。不過呢個香爐咧就係一個相就。相就唔得多一個人，所以嗰個時期咧，你一班人可以叫我改個規則，男女關係規則，叫我相就，我冇得相就。嗰個意思係講係落咗你係咪？即係講唔使香爐唔使排隊。唔使白事咪咁跪去拜一樣啦。棺材仔嘅事，我哋嚟到輪流跪去拜咯，唔使香爐。咩都唔使。你唔使個標誌咩？先生，你有個標誌。我哋有一個牌嘛，掛起嚟拜天公嘅牌嘛，嗰塊布嘛。咁啊，第二先嗰個咁樣衣就可以使咁樣亂經行喎，咁樣講，你個白事咁樣行。攞個咁樣褲啦，咁樣咁樣行咯。就可以咁樣行。咁樣行啊！我問煙咩都唔使。嚇？咁樣唔使？唔使。咁啊，嗰個白事應該夜晚啊，嗰個好似。個嘢安然，嗰個跪喺度咯，輪流跪咯，輪流跪咧一樣啦，唔使香爐唔使咩，不過有一個條嗰塊布嘛，咁寫拜天公嘛。呢個安香爐咧，冇香爐點做點啊？嚇？安香爐咧，安排咧。啊，啱，呢句你問我啱。問緊香港親。不過係啊，安香爐。咁冇咁嘅比較重更加有啊，係你明白冇 ？OK， 比較重更加容易揾你一班拜天公嘅兄弟姊妹去迎接佢入嚟拜天公。即係講點樣迎接入嚟拜天公？揾一日佢又正式又接受拜天公，我哋去屋企同佢跪落去拜天公。你同天公講，天公啊，我哋呢位兄弟某名啊，今日了解接受拜天公啊，我哋接佢入嚟拜天公，同天公講啦，啊，我哋要求天公俾起智慧嘅了解，唔使香爐咩都唔使。拜天公翻嚟，拜天公啊，唔使。咁嗰塊你又講有香爐同冇香爐唔同。冇你唔明白，佢有香爐係咪？啊，係一個相就嘅，一個相就啊，一個相就嘅。當你冇香爐啊，同埋其他啲兒女啊，翻屋嗰啲搬咗出嚟㗎，冇香爐啦，點啊？你嘅爸都有香爐啦。My father still install the plug 啊 plug 啦嘅。咁其他啲 branch 冇香爐就點啊？又咪咁樣拜咯，都係咁樣拜啦。你合手拜㗎，咁外人都一樣㗎。